靚靚廠嘅套裝啊，上身加一條闊褲啊，咁都係我自己着上身嘅感覺係非常之舒服，尤其是太熱嘅靚靚必定揀佢。先轉個圈俾大家望下先，係啦，咁啊佢成個款咧最大特色咧係依個位，係啦一個好有立體感嘅護腰位，佢個功能除咗靚之外啦，重點就係將大家嘅肚腩遮晒，係啦呢度完全遮晒，同埋大家留意下件衫個長度，佢唔太長亦都唔太短，即係有咩好處咧？佢首先着出嚟咧，佢個長度啱啱好啊，又可以幫大家 cover 住個褲頭個位，唔會露到個肚腩之餘咧，件衫係唔需要攝落條褲嗰度咁麻煩嘅，就咁放出嚟着已經搞掂。同埋件衫咧個鬆度係咁樣，冇難度，好多靚靚個 size 咧都絕對啱着。同埋最多客最中意係咩？短袖。啊，真係方便啊！又要涼爽，又唔想加外套，又唔想加 T-shirt，一個短袖幫大家遮晒手臂。呢個短袖好有誠意嘅，係啦，咁因為佢係去到呢個位嘅，即係唔係平時嗰啲得袖咧遮少少嘅啫，呢個係完全遮晒。再加上咧佢一路順住呢個腰位直落去咧，係冇勒住嗰種感覺嘅。咁我先望一望個布料先。其實呢個款咧最正就係真係個布料，因為咧係用咗雪紡布，而且係實色嘅雪紡布。我伸隻手入去咧係完全唔兜架。最重要呢個布係點揸佢都唔巢嘅，唔需要燙，同埋好有垂墜感。係啦，佢係最新嘅，所以咧你成個人咧着出嚟咧好 high class，好 elegant 嘅。好啦，咁當然而家我哋今年最多係玩呢啲套裝啦。哇，我真係覺得呢個三七比例咧，好似顯到個腳咧好似長咗2寸咁。OK，因為真係㗎，真心㗎，啲衫真係唔好着得太長，短短地 OK。我唔係叫大家要去到咁短，係啦，總之夠遮褲頭。係啦，短短地嘅衫真係會令到隻腳長咗2寸嘅。OK，好啦，條褲如何咧？嗱，由於個布最靚係個布，而且係夠隨身，而且係嗱，即係望住鏡頭你都見到佢個涼爽感係咪？係唔蝦人着，因為佢係一個闊直嘅褲，佢唔係話闊到好似裙咁，係好多靚靚都 carry 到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前褲咧係冇長巾，不過後褲有長巾。仲要我呢一個中碼 size 咧，着完之後拉開，仲有1.5寸至2寸呢個鬆位啊，所以呢個款咧細中碼偏大都冇問題，hip 位更加唔怕啦。同埋咧，佢個褲咧。因為我最大問題係個肚腩位，個褲咧佢喺前側咧就做咗2個打褶位，咁咧呢啲打褶位咧係幫大家遮肚腩嘅，咁啊左右有褲袋走唔甩㗎啦，咁同埋我幾中意呢個色㗎，咁啊工作叫佢杏色啦，但係其實咧現場睇有少少真係似香檳金嘅顏色，所以咧成套個效果出嚟咧係好 high class。